哦，恭喜恭喜啊！恭喜恭喜！公主同阿駙馬嚇，係啦，哇！真係郎才女貌啊！啊，真係咁都企得穩啊，公主啊！嚟恭喜恭喜啊，公主！嚟，唔好拍晒心口啦，公主，揸住支咪先。有啦！請坐請坐，有嚟，小心小心！哎呀，開跳得真係好睇。駙馬，駙馬，誒呢兩個乜水啊？你朋友啊？唔係你朋友嚟嘅咩？我仲同佢講咁多嘢。哎呀，使唔使叫實 Q 啊？唔使住，不過睇見佢哋都身光頸靚，或者有啲好嘢益我哋咧，係嘛？直情係啦。係啊，有禮。有禮，誒禮我哋一定會帶嘅，我哋叫埋我哋個老友同埋12個佳麗一齊，喂係咪有拎啲好禮你咧？冇錯。仲有一個曾志偉帶咗禮嚟，有冇帶禮嚟啊？有冇帶禮？哇！你帶晒個禮咧就未帶嚟，但係咧我帶咗12個佳麗嚟，準備送啲嘢俾大家啫。哦，送俾佢哋兩位。係啊係啊，不如我哋請佢哋出嚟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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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有請12位佳麗。2號。2號翁家瑞，家玉好雪凝碧翠，瑞浪泛金成花灰。啊，翁小姐，一個唐代嘅衫啊，咁你帶啲咩禮物俾阿公主同阿駙馬？係當歸。當歸？你唔係話佢兩個一結婚就當然歸西係嘛？唔係，當歸即係應當歸來咁解。哦，即係希望公主得閒會翻嚟探下我啊！啊，你啊真係精乖咯嗬！你放心唔使慌下，我哋會翻嚟探你㗎。多謝多謝。多謝。3號歐子婷，子華正茂山盡綠，亭亭玉立華眾善。你好，歐小姐，咁你送乜嘢俾駙馬？我會送個箭靶俾公主同駙馬。箭靶咪即係啲佳麗嘅背脊？唔係，我係想暗示俾公主聽，駙馬收埋大把啊！大把我話你收埋。公主就收埋大把，我邊有收埋大把啫？你收埋一大把年紀話。嘿，菜咁講嘢嘅，多謝多謝多謝。 6號劉依清，伊人粉臉映花紅，青子嬌友若春風。你哋好，劉小姐你好，你又送啲咩禮物啊？油條啊？哦，你即係話駙馬老油條啊？唔係，我係希望公主同駙馬咧可以好似條油條咁雙雙對對。啊，有意思啊，可駙馬。仲話有意思，雙雙對對，即係一媽媽啦，媽媽聲邊好聽㗎。嘿，多謝多謝多謝。多謝多謝。 11號佘詩曼，絲絲水與情意濃，萬戀君心期相逢。凍唔凍啊？送乜嘢俾駙馬？爛水煲，哎呀，你最近煲水煲到水煲都爛埋啊！爛水煲即係煲唔到水啦，意思係告誡駙馬爺唔滾得啊！哇！話你唔滾啊，即係以前成日滾啱聽啱聽。補翻佢咪滾咯，我整翻爛你，我又整翻佢又滾過。我又整翻爛你。多謝多謝。多謝。多謝你。12號李明慧，明眸皓齒鬢迎香，慧潔蘭心巧思量。李小姐，你係送咩咧？我會送個情俾公主。哦，你即係話你成個醋情咁成日呷醋啊，公主。佢點知㗎？唔係，依個情咧係裝油嘅。我希望駙馬會對公主一片柔情。誒，咁我同公主談情，今日要 cut two 咁樣先至可以談得情。駙馬唔好咁核突啦。多謝多謝。 14號劉鳳儀，鳳舞翩躡上雲霄，儀蝶優雅作花田。你好啊，劉小姐。你好。咁你又送乜嘢俾駙馬？
我送豆豉，送豆豉？一粒粒黑豆豉咁核突，送嚟做乜嘢啊？因為我希望公主同駙馬可以快啲生翻個小王子鬥利是咯。個鬥利是，你都幾蠱惑喎！你想提醒我早啲派利是啫啩？公主啊，今日揾個利是封入粒豆豉落去，慳翻啲。哎呀，係啊，啱聽。多謝多謝多謝。多謝你。誒，冇㗎啦，係咁多啦。有乜冇啊？個嘅？有，唔使心急，啲禮物一路嚟緊，我哋再請其他6位佳麗。15號伍燕妮，燕略小樓月如梭，尼爾曲蘭弄元河。伍小姐你好，諗到啲咩特別嘢送俾駙馬？我諗住送一隻麻雀，係一索。嚇？你點知駙馬唔見咗隻一索咧？唔係，我係諗住送俾公主同駙馬，希望祝佢哋能夠一索得鬧。哦，原來琴晚唔見咗隻牌。我哋真係唔見咗隻一索，今晚繼續。多謝。啊！你引到佢哋咁好笑，你都犀利啊，伍小姐。 16號朱杏杏，娥娥紅妝夢寵幸，幸入朝歌頌天恩。你好啊，朱小姐，你好你又送咩俾公主駙馬？日本木劇日本木劇？係唔係電視劇啊？唔係？咩意思咧？咁又？即係呢個係大和民族嘅諧，即係希望佢哋可以生活和諧咁解。我生活和諧啊！你真詼諧啦，多謝。 17號任寶琳，寶音千千散清芳，琳琅迎翠冠華妝。任小姐，你係送啲乜嘢俾公主駙馬咧？我會送一個包袱。哦，包袱，即係話公主係駙馬嘅包袱啊！你幾貼切。 梗係唔係啦，係包駙馬貼貼服服咁解嘛。啊，唔錯唔錯。呢啲包袱就多幾個都唔拘啊，公主係嘛？你孭唔孭得晒啊？前一個後一個，左一個右一個都得啊！好啦多謝多謝多謝。 18號李燕珊，燕語鶯歌頌新韻，山山翠橋曳紅妝。睇樓梯啊！李小姐你好，送乜嘢啊？你又？我送一個有餡嘅包。有餡嘅包，送一個啫。係。係啊，自己用㗎。唔係，有餡嘅包即係代表公主有內涵咁解。哦，公主你有內涵啊！多謝，你聽唔聽到阿駙馬？佢話我有咁我內涵。咁有內涵，你又有咗餡，我唔娶你都唔得啦。你咁大聲講俾人聽嘅？多謝多謝。多謝你。 19號歐陽妙芝，妙語解疑露歡顏，芝蘭韻蕊暗飄香。歐陽小姐諗到咩特別嘢送咁啊？水魚。哇！真係整條真嘅水魚出嚟喎。咁係阿駙馬撳定係公主撳㗎？唔係，我只係希望公主同駙馬喺成親之後可以相親相愛，如魚得水啫。哦，咁啊借問聲啲水魚係鹹水魚啊，定係淡水魚？咁啊食咩大嘅咧？咁一日沖幾多次涼啊？駙馬，你唔好咁多口啦。哦，多謝多謝。 20號林翠鳳，翠柳梢頭新月上，鳳朝香麝盼王歸。你好。你好啊，劉小姐，好靚啊，心口嗰啲。你送啲乜嘢啊？我會送啲柴同埋米俾佢哋。哦，開門7件事啊，送咗5件係嘛？係啊。咁啊，但係仲有2件，點解唔送咧？ 唔送柴唔送米，咁佢哋咪唔使憂柴憂米咯。哦，咁就唔使憂柴憂米喎。好啊，唔使憂柴憂米，好啊。好嘅，好嘅，好嘅。好意頭啊！多謝多謝你，多謝你。
嗱，咁啊滿載而歸啦，駙馬公主係咪啊？咁啊，你哋就大婚成功啊！祝你哋就快快樂樂啦。因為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啊離開唐代就要進入宋朝咯噃。誒，唐代離開去宋朝都去得幾快，嗰陣間大家千祈唔好行開，因為宋朝有宋朝嘅好嘢睇喎。冇錯啦，一陣間見。